好正啊！家姐細佬喺港鐵站度啊，有鏡頭睇下。搭緊港鐵都要睇到熊貓啊！哇，好得意嘅熊貓 BB 啊！家姐細佬到呢度屏幕都有成個金鐘站全部都熊貓啊！家姐細佬好得意啊，成個好正啊！啱啱同隻狗睇完醫生，不過醫生4點鐘仲要去睇，所以變咗擺低喺醫生度，轉頭4點鐘再去診所接翻隻狗啊，再睇醫生。而家去趁閃一閃去海洋公園睇下家姐細佬啦。我打卡影點啊！呢度可以。哇！太正啦，到去成條呢度牆身全部都係家姐細佬啊！影片啊，好啦，我去到海洋公園再影先。今日都好多人排隊。影啊！哇！今日行得都好多人睇熊貓。幾靚女啊！瑩瑩。影光頭活落家姐細佬喺度玩緊啊！瑩瑩未夠鐘啊，收工啊！瑩瑩未夠鐘收工啊！攞零食啊，瑩瑩啊未啊？小食部開門啊，瑩瑩。點緊小食部去而家開門話嘢食俾佢啊！
啲咩啊？盈盈食紅蘿蔔啊，有零食啊，紅蘿蔔啊！盈盈記得啊，食嘢去小食部攞嘢食啊！而家影到佢個仔女啦，咦？仲加啲咩嘢啊？嗱，包俾咩佢啊？食啲乜咧？除咗紅蘿蔔，有竹葉喎，你炆竹葉出嚟自己，你炆啲竹葉出嚟喎。好啦，慢慢食啊！個小狸貓又瞓緊覺啦，幾舒服啊！天氣太舒服啦，而家。哇！睇下幾多人啦，家姐上到運都幾開心。過兩隻嘢，阿玲個手機已經睇到，我哋藝得就睇唔到。佳姐战斗力尽过细佬，滴完佳姐细佬，当然要滴爸爸乐乐，爸爸全程旺粉丝。食喎，乖仔喎，對住我哋食喎，嗬？樂樂你好啊，掛住你。呢個幾甜。樂樂好多啲錫你啊！你差唔多啊！樂樂 OT 啊！佢今日。叫人執好